開始啲水咧熱翻啲啦。剛才咧凍凍地，同埋嗰啲香草好香啊！點解啊你？嚇，好瘦咯，冇乜肌肉㗎啦。唔係啊，我隻腿好靚，係人都話我腿又直又長又靚。我覺得要加石頭。玩你真係要啊！落水咯。我最近咧同 Lisa 做啲乜嘢咧？就係同佢做 facial， 係做得唔記住嚟嘅。錯。我咁有情趣嘅，我就嚟退休啦。咁我諗我都要有啲嘢做。咁啊做 facial咧，咁我就有個版，我同佢做到好抵，啲人可以約我做，大概係2000蚊一次啦。一個構思未曾去到實行嘅，所以大家等下好唔好啊？好啊！